當所有紅利都冇晒，普通人手上剩翻一張底牌，就係好身體。你可能唔信，但呢個時代已經殘酷到你所有嘅努力都喺度悄悄俾通脹食咗。20年前買層樓就可以改變階層，10年前做淘寶就可以年入8萬，5年前做網紅就可以超越公司收入。而家呢，樓市玩緊存量博弈，電商格局已經飽和，自媒體就劣幣驅逐良幣，拼到最後個個都差唔多趴低。但係好多人都忽略咗一樣嘢，身體係你唯一唔使依附外部環境嘅資產。佢唔似錢會貶值，又唔似人脈會消散，只要你肯持續投入，回報係會指數級咁升。堅持運動3個月，你嘅健康就已經超過99%同齡人。堅持早睡半年，焦慮少咗一半，控糖控油1年，成個人嘅氣場都唔同晒。你以為努力就一定有回報，但係冇人話你知，身體先係長期主義嘅入場券。35歲之後，你仲有精力去學新嘢，有膽量去創業，有能力去轉型，甚至俾人炒咗都可以好快調整翻節奏。呢一切歸根結底都係睇你身體狀態點樣。真正聰明嘅人唔係靠邏輯去戰勝情緒，而係靠運動清空啲雜念。跑30分鐘步仲有效過睇10篇雞湯文，因為運動係現代人嘅精神修行，佢令你喺呢個混亂世界入邊保持秩序感。喺不斷變動之中留住份篤定同清醒。真正嘅底氣唔係來自你嘅存款同職位，而係身體俾你嘅重啟能力。一個強健嘅身體就係最穩陣嘅底牌，佢俾你能量去學新技能，俾你韌性去面對失敗，俾你體力去重啟生活。當大多數人俾個外部世界推住行，只有掌握自己身體嘅人先可以喺浪潮之中穩住腳跟。所以從今日開始，少啲刷手機去行下路，少啲熬夜去早啲瞓，少啲叫外賣，自己煮翻餐飯。關注 Jackie， 專注企業家家庭嘅財富同健康雙軌傳承，因為好身體就係你對抗時代唔確定性嘅最後一張王牌。